我想同大家咧分享一個古仔嚇。嗱，有一位教友咧係好虔誠嘅，咁佢同佢先生結咗婚40年啦，有一個女女啊。咁因為佢哋早結婚啦，所以個女女都已經係大啦，亦都結咗婚。咁佢嘅女女考慮到嗰啲兒女嘅教育，佢希望得到一啲更加好嘅教育，所以咧就最近1-2年咧就移民咗去英國嚇。咁呢個大家可以理解嘅。而家有唔少嘅年青嘅夫婦咧因為兒女嘅教育咧都會移民外國嘅。咁所以香港咧就得翻佢兩夫婦啦。咁佢呢位女士咧，呢位教友其實好慶幸啊。佢話天主對我真係好啦，我有個女咁好，又結咗婚，有女婿。咁雖然佢哋移咗民啊，但係我先生咧可以喺香港陪我佢又冇提到移民咁樣樣。咁呢一位教友嘅先生係一個好先生嚟嘅喎，即係謙謙君子嚇，個人好溫和，亦都即係好愛家嘅，好愛錫啲兒女啊，好愛錫自己嘅太太。咁所以呢個女士成日都好感恩天主咧，賜俾佢咁好嘅家庭啊，咁好嘅丈夫嘅。咁但係有時咧，好嘅嘢咧就唔長久嘅。佢先生突然間發覺，原來已經患咗癌症末期，喺短短咧幾個月裏邊咧，就返咗天主嗰度啦。咁為呢個女士嚟講咧，簡直係好似個天跌咗落嚟一樣啊！因為為佢嚟講，佢先生就係佢嘅天嚟嘅。而家天冧咗啦，個太陽冧咗啦，係咪啊？佢好似處身一個無邊嘅黑暗裏邊，佢成個生活咧睇唔到光亮。以前有屋企，有女女，有女婿，有先生，佢嘅生活充滿歡樂。但係而家咧，個女去咗英國，先生返咗天主嗰度，佢一個人孤零零喺香港。有時佢可以問下自己，究竟發生咗咩事咧？點解天主要咁對我咧？所以佢心裏邊咧開始咧有一種產生一種，佢唔敢表達出嚟，但係佢知道佢對天主係有一種憤怒喺度嘅。佢始終唔明點解天主要咁對佢，佢成日問點解，但得唔到任何答案。正當佢嘅生活咧係一個極之沮喪，佢幾乎唔再想返教會嗰陣時咧，佢遇到另一位教友。咁佢閒談裏邊咧，佢提到原來嗰個教友咧係屬於善別小組嘅。佢以前聽過下呢一個，不過唔係好知道佢哋做緊乜嘢嘅。咁佢傾落，原來呢個善別小組咧係為咗嗰啲去世嘅教友嘅親人籌備個喪禮啦。其實唔係淨係籌備個禮儀咁簡單，係陪伴佢哋啦，聆聽佢哋啦，了解內心嘅痛苦啦，為佢嘅籌備嘅喪禮過程裏邊為佢哋祈禱啦，念玫瑰經啦咁樣。所以成個過程咧就係一個陪伴嘅過程嚟嘅。咁佢諗下，橫掂都做人渾渾噩噩攞啲做為人做人都唔知為乜。咁於是咧嗰教問佢：你想唔想參加？佢話好啦，係咪啊？反正都唔知做乜。咁參加咗善別小組。咁佢開始咧服務呢一啲失去親人嘅家庭。佢發覺喺陪伴呢啲家庭嘅途中咧，佢深深感受到咧，嗰啲失去親人嘅家庭內心嗰份安慰係失去親人係極之痛苦嘅，但係因為有其他教友嘅關心，其他教友嘅幫忙陪伴，雖然係簡單單1-2個禮拜為佢哋念玫瑰經，為佢籌劃嗰個喪禮，但係呢一種陪伴咧，為佢嚟講咧已經好重要啦。佢自己正係經歷緊呢一個失去丈夫悲痛嘅時刻，但係同時佢都願意去陪伴其他人。喺陪伴其他失去親人嘅家庭嘅經驗裏邊咧，佢漸漸感覺到自己嘅心咧開始好似點落咗一支蠟燭咁樣樣啊！雖然係一個好微弱嘅蠟燭，但係仍然見到一絲嘅光亮，有少少嘅溫度嘅。咁喺佢不斷咁樣服務更多嘅呢一啲失去親人嘅家庭裏邊咧，佢心靈嗰支蠟燭咧係越嚟越燒得越嚟越旺啊！後來竟然成為一個細細嘅火把。
佢嘅心靈嘅光亮咧，慢慢咁樣增加，佢亦都慢慢個心咧熱起上嚟。所以咧，佢發覺佢對天主嗰個怨恨咧，慢慢好似藉住呢個服務咧，佢慢慢越嚟越淡，慢慢消失，甚至後來佢聽有啲教講啊，原來咧香港有啲地方24小時咧朝拜聖體嘅喎，堅尼地城咧有一個，天后嗰度有一個嘅，咁佢話不如你試下，佢話你唔使去好耐嘅，你去1個鐘就夠㗎啦。咁於是咧佢簽咗1個鐘，要簽嘅。咁佢每一日咧，因為佢而家已經退咗休啦，亦都冇家庭照顧啦，佢嘅時間好自由。每一日咧，佢都按照嗰個時候咧，去到嗰個朝拜聖體中心朝拜足1個鐘頭嘅聖體。過咗大概1年度咧，佢發覺原來佢內心已經經歷咗好真實嘅改變啊！佢內心對天主嘅怨恨咧係幾乎冇咗啊，同埋開始心靈裏邊咧產生個好深嘅平安，亦都有一份淡淡嘅喜悅。佢自己有一日突然諗，咦係喎，點解咧？點解我生活有咁大改變咧？其實我環境冇改變嘅喎，個女兒喺英國，係咪啊？我見唔到我女，我先生見唔到，但係咧，好似我突然間我生活咧已經有啲陽光喺度啦，同埋咧裏邊咧好似有一份好深嘅溫暖、好深嘅平安喺度。佢突然間明白，原來天主從來都冇離開過佢。佢曾經有一段就好怨恨天主，點解你要攞走我先生？佢而家突然間明白到，原來咧佢先生就係佢天主派去陪伴佢嗰個人嚟嘅。天主原來一路都冇離開佢，縱然佢先生離開咗佢，但係天主冇離開佢，主耶穌一路陪伴佢，藉住佢身邊嘅教友，藉住佢派遣俾佢呢個善別小組嘅使命，藉住佢朝拜聖體，原來佢先發覺主耶穌其實係不斷咁陪伴緊佢嘅，喺佢嘅使命裏邊啦，喺佢朝拜聖體裏邊啦，所以佢內心咧得到好深嘅治療啊！佢成個人已經改變咗，佢發覺佢充滿力量，於是咧佢願意同人分享佢呢個經驗。各位弟兄姊妹，我哋今日聽到厄瑪烏門徒嘅經驗，佢哋為咗失去咗主耶穌，內心好難過，面帶愁容。所以當主耶穌出現同佢傾偈嗰陣時咧，佢竟然認唔到主耶穌。但當主耶穌同佢解釋，由舊約嘅先知開始，一路解釋默西亞，佢哋嘅心開始覺得火熱。雖然佢仍然認唔出呢位就係耶穌。到咗嘅晚上一齊食晚飯嗰陣時候，主耶穌拎起個餅祝福咗，擘開俾佢哋食。佢哋發覺突然間佢認出呢個就係主耶穌。其實呢一位教友，呢位女教友就係好似厄瑪烏嗰兩位門徒一樣，佢哋因為佢嘅老師嘅離開，內心好難過。佢因為佢先生離開好難過，但係原來主耶穌一路冇離開佢哋嘅，一路藉住聖言係陪伴佢哋。當主耶穌不斷講解聖言，向呢兩位門徒講解聖言，向呢一位失去丈夫嘅女士講解聖言嗰陣時，佢慢慢內心得到治療，佢揾到佢內心嘅光同埋熱。當佢去朝拜聖體嗰陣時，原來佢先發覺，原來主耶穌日日夜夜都陪住我，只係我唔知道啫。正如呢兩位門徒去到厄瑪烏，見到主耶穌舉揚嘅聖體，擘開嘅聖體分俾佢哋，佢先即刻認出耶穌。原來我哋好似就係身在福中不知福，我哋不斷怨恨天主，點解要攞走我最深愛嘅人，我最中意嘅嘢？點解你令我一方喺個無邊嘅黑暗裏邊？原來我哋唔知道，縱然我哋人生係最黑暗嗰個階段，主耶穌仍然係藉住聖言、藉住聖體陪伴喺我身邊嘅。只不過我唔知道啫，因為我哋嘅眼俾黑暗籠罩咗，我睇唔到救主就喺我身邊。但係今日我哋知道主耶穌復活咗啦。我哋主耶穌就知道主耶穌就喺聖體裏邊，
無論我內心有幾深嘅悲傷，有幾深嘅無奈，只要我哋願意抽時間去到聖堂，任何一個有聖體燈嘅聖堂，就有主耶穌嘅臨在，我哋就可以默默咁樣喺佢面前訴說我哋心靈嘅痛苦，佢一定會聆聽，同埋佢會藉住我哋心靈裏邊嘅聖神，俾到我哋光同埋熱，將我哋呢個冰冷嘅心慢慢溫暖。各位兄弟姊妹，説話表達唔到我內心最深嘅痛苦，但係唯有主耶穌嘅聖言能夠治療我哋內心嘅悲傷，主耶穌嘅聖體能夠治療我哋內心嘅創傷。世界上冇一個醫生比主耶穌更加好，醫生或者能夠醫到我哋嘅肉體，但係醫唔到我哋嘅靈魂。但係主耶穌能夠醫到我哋肉體，又醫到我嘅靈魂。佢係有我哋真正旅途上嘅知己，係朝聖路上嘅導師。佢陪伴我哋由今生經過呢個艱難嘅歲月，直到永恆。我哋感謝讚美天主。